覺得今次活動豐富咯，最主要係可以參觀小鵬個廠，打眼界，見到成架車係嗰個流程係點樣可以生產出嚟咯。亮點就係喺間咁先進嘅工廠度見啊，個流水式嘅運作係好犀利咯。大陸嘅廠嘅科技好先進咯，而家就。大家氣氛都十分之好啦，咁梗係睇到一間車廠生產，仲要係廣東喎。其實都好正嘅，我哋第一次去咁遠，之前都係去下珠海中山玩，咁今次以為會好長程好辛苦啦，咁都安排咗啲中間點俾我哋停嘅，跟住就再過嚟呢邊，咁成個行程跟住都好 smooth 嘅。我哋都擔心冇轉插，但係你哋都 provide埋，咁都叫做解決咗個問題。其實之前未買車已經睇嗰啲片，已經想知道呢間公司其實科技好勁啊，咁今次可以親身嚟到睇，其實都大開眼界嘅。好多都真係限制我哋想像咯，冇諗過個科技真係勁到咁樣咯。我哋入到去係哇！未見過用機械臂真係喺你面前冚車，個感覺都好新鮮。因為其實冇機會香港冇機會會睇到嘅。咁你咁難得可以睇到佢嗰個機械手可以幫你真係冚架車，我覺得真係第一次嘅人生點都嘢啱嘛。咁工廠都去唔少嘅，咁小鵬個工廠咧，其實喺國內嚟講，我都覺得數一數二係先進同埋乾淨啦，同埋有條理嘅。小鵬本身都個耗電量又唔係話好犀利，咁我哋本身都唔係充滿電上嚟嘅，咁我哋都可能嚟到廣州都仲有成40%電，咁其實都係行咗大概40%度咯，咁我覺得都幾慳電嘅，幾好。200零公里上到嚟，咁都仲有一半多嘅電，咁可以再去得更加遠啲，絕對冇問題，有信心嘅一樣嘢係。港車北上，即係一件係可以認識到多啲祖國嘅嘢啦。咁同埋小鵬，即係架車又 OK 嘅，有信心可以揸到。即係尤其是參觀完廠之後，即係都可以俾到更加多嘅信心你一架好結實嘅車，即係俾到車主一個信心咯，係。時間唔係太 tight 啦，大家都鬆鬆動動咁樣，都幾舒服嘅。都係嗰兩個重點啦，睇廠啦，同埋睇啲佢哋小鵬倍添嗰個嗰啲科技啦，嗰啲會比較即係你喺香港冇辦法可以親身睇到啦。翻去 share 俾朋友話俾你聽，即係呢啲咁嘅活動，你唔係咁多機會可以睇到啦。咁如果有可以爭取，咁你都可以搞多啲啦。好玩嘅，同埋個路程都可以唔係太長，又唔係太短。睇到嗰個生產過程，呢個經驗都好寶貴，覺得。係。